外星文明、靈異鬼魅、陰陽奇案、禁區666。歡迎大家收聽禁區666。冇錯啦，翻嚟今集有邊幾位喺度呢？ YP 啊，我翻嚟啊，我係阿 Cow 啊，捉手王啊，係大王啊！今日我哋唔使諗牛少係乜嘢嘅美食狀態，乜嘢嘅食材啊嘛？係啊，我哋諗咗好多牛整嘅餸，有時諗嚟諗去好似有啲瓶頸。我諗嚟諗去成日都係沙爹金菇肥牛煲，成日都係。係啦，唔知諗嚟諗去都係呢樣。係啦，今日阿牛少喺度啦，有捉手有我啦，我哋三個啦今日。咁啊，今日係做神秘學及靈異新聞報導嘅。咁啊，有啲古靈精怪或者可能同呢個 topic 相關嘅新聞，咁喺度同大家分享下、傾下咁樣啦，係啦。咁啊，係啦，亦都做翻靚嘅宣傳先啦。咁大家聽我哋節目之餘，都記得撳翻個靚 like 去支持下。咁亦都可以訂閱翻我哋 channel，亦都可以做埋我哋嘅 YouTube 會員。咁啊，每星期都獨家內容俾你收聽收看嘅。係啦，咁啊，今日翻嚟，我哋都準備咗唔同嘅相關新聞或者話題喺度啦。咁啊，有啲可能有關少少陰謀論嘅嘢事啦，咁啊，有啲可能係關 UFO 事啦，咁有啲係關啲神秘生物啊。咁啊，今日神秘生物都多啲嘅，係啦，咁啊，同埋靈異都有單嘅。咁啊，大概係咁樣啦。咁首先開始就話捉手王同我哋講下有關英國嗰邊一啲 UFO 相關嘅新聞先呢。呢單 UFO 嘅新聞咧，就應該係發生喺聽日或者後日嘅。咁點解我可以預言一個 UFO 事件呢？哇！你而家做預言家喎，你係龍樹王啊，係嘛？龍樹王，捉手王變咗龍樹王。你勁啊！要投稿 UFO 係嘛？你而家點啊？你而家做預言家喎，捉手預言家捉手王。人哋嗰個日本嗰個咩龍樹亮啊嘛，你又好似嗰啲東南亞嗰啲咩白龍王，所以你就係呢個叫龍樹王啦。變咗就佢唔係，佢係捉手王。捉手王，捉手王係啦，係啦。咁咧，其實係叫做一套電影嚟嘅。嗯。咁應該喺英國嘅時間6月24號至25號咧，就會喺英國倫敦電影節咧上演一套講述發生喺1980年代12月左右嘅 UFO 事件，而呢單事件咧就係好出名嘅倫德爾沙姆 UFO 事件啦，可以話係一單英國嘅羅茲威爾事件啦。咁呢套電影咧，呢個未上映，我唔清楚個內容啊。咁據一啲嘅講述咧，佢係收集咗一啲嘅人嚟俾佢嘅影片啊，同埋佢去實地考察嘅影片嘅。咁佢聲稱咧，影片會有一啲未公開過嘅影片啦，可能啲其他人俾佢噶啦。咁我喺度約略講一講呢單 UFO 事件，就話當時喺1980年12月26號咧，駐紮喺英國皇家空軍基地附近咧，就有幾個軍人發覺附近有一個好奇怪嘅燈光啦。咁照例佢哋都去檢查，亦都發覺草地上有啲降落嘅跡象啦，又 check 到一啲輻射嘅反應啦。典型嘅嗰種目擊個案咯，可以話係。係啦。咁呢單事件咧，亦都有人話呢啲係真嘅。咁有啲人就話呢單嘢其實係唔傳嘅。咁其實都希望呢套紀錄片可能遲啲會其他途徑都睇到咁樣咯，即係會唔會啲 on demand 平台可以睇到咁？希望最主要應該 on demand 平台買啦。你話上映就亞洲呢邊應該難啲嘅，係咯？你希望會一啲 on demand 平台有咯，反而係。係啦，冇錯。咁啊，講完英國，跟住講下美國啦。咁美國呢單呢，其實係關乎一個訪問嘅影片事。咁呢個訪問嘅影片本身咧就冇乜嘢好特別嘅嘢啦，我咁講啦嚇。咁但係喺訪問當中咧，無啦啦嗰個受訪對象講咗一句好耐人尋味嘅説話，變咗而家咧就引嚟都唔少討論啦咁樣。咁話説就喺今年6月嘅時候啦，咁美國嘅陸軍部長啊，咁譯翻做中文應該就係叫做丹德里斯卡爾啦。咁啊，而佢喺
係啊，有個 cow 字喺度嘅，係咯，靠係咯，但係呢個 cow 唔知講錯嘢定係講多咗嘢啦啊！咁佢咧就係接受 Fox News 嘅訪問嘅，咁而喺呢個訪問入邊咧，本身只係討論下圍繞住美國陸軍250週年慶典，又或者去講佢哋美國陸軍可能喺應對一啲自然災害嗰方面嘅貢獻咁樣，咁啊或者後來可能喺個訪問入邊就列舉一啲佢哋陸軍有協助過救災嘅一啲事蹟咁樣去講佢哋對美國貢獻咁樣啦。但係講下呢啲嘅內容呢，佢突然間就插咗一句說話入嚟，咁我就終極咗呢句說話啦。咁佢個說話就係咁講，就係話我哋琴日啊仲同一個太空人啊，就係喺月球嗰度噶，佢係個士兵嚟噶，我哋先同佢通話完嚟，就近即係講一句咁嘅說話。咁嗰下大家就係咯，即刻滿頭問號，起咩事呢？咁但係你如果睇翻原片咧，佢講完呢度之後呢，就係迅速地去講翻一啲都係關係美國陸軍嘅事咁樣。其實佢個訪問內容主要就係想話陸軍嘅士兵們或者各樣嘅士兵們都係好努力，都係好用心咁樣之類嘅說話啦。咁但係無啦啦中間就塞咗句啊，係咯，我哋同個正喺月球上面嘅士兵呢個太空人講過說話咁樣。咁當然佢嗰個太空人嗰個字，因為英文個譯法啦，你譯太空人又得，你譯咩宇航員又得，係啦，你譯領航員又得咁樣。咁所以呢個就可能模棱兩可少少啦咁樣。咁但係佢真係講咗個 moon 字喎，即係講咗月球上面喎。咁所以大家諗緊到底係佢一時口誤啊，定係佢都係講錯嘢？不過鬼拍後尾枕嘅嗰隻講錯嘢呢，咁就不得而知啦咁樣。咁因為有啲人諗會唔會個 moon 字其實佢本身唔係想講 moon 嘅，係想講其他啲地方、其他地區或者可能係其他啲設施咁樣。咁但係唔知點解掟咗 moon 字出嚟，咁所以就非常之古怪咯。咁你聽我覺得點呢件事？你覺得係邊樣？我覺得似鬼拍後尾枕嘅，因為通常咧，你見啲人咧，你翻工人哋有時都會明白到，唔會冇時冇刻得咁精神嘅。梗有啲時候你係懵懵盛盛咧，就鬼拍後尾就講咗啲唔應該講嘅嘢。即係可能佢琴日真係咁同個月球嘅士兵講完嘢嚟啊，係咯，通話完嚟講咗佢幾辛勞咁樣，咁啊證明到個士兵係幾咁辛勞。但係，咦係人哋唔知我哋月球有士兵嘅喎。咁啊，捉手王咧，聽我講一點啊。嗱，我睇翻佢英文嗰個原句咧，佢最後係講 Who's on the moon? Who's a soldier 嘅。咁當然佢尋日係講咗嗰個太空人先㗎啦。咁我純粹係覺得太空人好啲，即係佢哋即係軍人啊嘛。咁好多時都會叫，可能其實佢嘅意義包含冇記錯，有部分嘅太空人咧係有軍職㗎嘛。記得係冇記錯，因為佢哋。有啲太空人咧，其實由空軍調過去噶嘛。正常嚟講啊，我唔知有冇記錯嚇。如果嗰批太空人都係屬於軍部嘅，咁你話美國政府有冇秘密再射啲人上去月球咧？我就覺得係有嘅，即係雖然冇乜證據啊嚇，當然。咁正常嚟講，自從有叫做月球競賽啦，引起咗月球嘅爭奪戰啦。咁眾所周知，月球係有好豐富嘅資源噶啦，會唔會就到納粹黨啲人啊？跟住即係 Iron Sky 嗰啲啊，係啦，冇錯。咁豐富嘅資源，美國係冇可能擺咗喺度嘅。咁秘密升咗上去，咁可能真係個陸軍就多口啦，講多句啦，咁即刻收翻口啦，咁唔奇嘅。我相信呢件事係真嘅，不過你話係咪有好 support 嘅證據咧，我就真係攞唔到啦。咁都係嗰樣啦，純粹個人觀感啦。咁如果你從翻觀識上嚟講咧，咁就話人類最後一次登月就已經係1972年嘅事。咁亦都話咧，暫時目前咧就冇美國軍方人員駐紮喺月球任何地方嗰度，亦都冇呢消息咁樣。官方說法就如此。咁當然經過咗呢次段訪問之後啦，咁就令個外界都幾個方向去諗啦。首先有啲就可能會諗得再科幻少少啦，會唔會其實而家上面已經星球大戰咁樣，已經成隊軍隊咁拍晒喺上面成紮 X-Wing 咁樣呢？講笑咁講。咁亦都有啲就諗會唔會嗱，我就算唔諗到咁科幻，你哋已經有晒士兵喺上面啦。
咁會唔會係你哋已經係有 plan 咗啲計劃，係要再上去登月，又或者想再上去嗰度係整個基地，係咪你已經諗咗呢樣嘢呢？咁樣咁外間都係咁樣估計咁樣，而且都好似頭先咁講啦，話月球上邊你可能又有佢嘅資源。咁當然而家就話月球暫時係唔屬於任何國家會咁講啦。咁但係相信都係爭嚟爭去，爭無可爭嘅時候，其實點都好，各國都係會爭噶啦咁樣。咁所以亦都有啲人就係倒翻轉諗，會唔會美國偷咗步已經上咗去呢？咁亦都截至目前為止啦，其實美國國防部係冇任何嘅説明或者冇任何澄清嘅，係啦，即係而家普遍你只能夠係當佢嗰下口誤，唔知有咩事咁講錯，或者會唔會其實佢 moon 嗰樣嘢其實可能代號嚟嘅，會唔會其他啲嘢即係佢唔小心口快噏咗個代號出嚟呢？咁樣，咁亦都有人係咁諗，所以呢件事係幾得意嘅。佢真係純粹一個訪問度，其實個訪問本身係個可以話幾普通嘅訪問，純粹講話佢覺得佢哋陸軍咁對社會有咩貢獻咁樣，但係講嗰下突然間就話係咯，我琴日都同個咩太空人嘅士兵咁樣喺月球度嘅，咁我先同佢傾完偈嚟，咁覺得，你講咩話咁樣？係咯，即係正如好似講下嘢咁，突然間話係啊，地心文明啊嘛，有人喺下面駐紮㗎啦，咁同你講，你嗰下嚇㗎嘛，真係，即係好多人可能睇個訪問嗰陣都係諗，喂，係佢真係咁講定係我聽錯咧？係咪？係咯，邊樣嘢？跟住可能回翻帶睇，唔係佢真係咁講。咁所以而家都幾得意嘅呢件事，咁但係相信應該唔會有啲咩回應成嘅，應該都當應該冷處理9成9係。即係好似大王咁講咧，對 moon 咧其實可能有機會唔係自己月球嘅，只不過一個地區嘅代號定唔定嘅。可能係呢啲嘅就有機會，所以有啲嘅估會唔會其實唔係嗰個意思咁樣，係咯。但係如果你話再出嚟拆解再講嘅，咁可能就太多情報俾人知，所以相信都係冷處理算嘅。我估應該都係唔回應就係最好嘅回應啊嘛。有時係嘅，越講多錯多咁嘛，如果唔係真係好多歷史上都話俾大家聽。咁呢單就到呢度差唔多啦，跟住就係啦，阿竹收同大家講下 SpaceX 相關嘅嘢啊嘛。咁呢件事發生喺大約喺2025年3月左右啦。英國同歐洲嘅天空咧，都見到一個藍色漩渦喺天空上轉啦。咁當時嚟講咧，有部分人認為係一個 UFO 事件啦。但係咧喺之後咧，英國氣象局就澄清啦，其實咧呢單唔係 UFO 事件嚟嘅。咁呢件事咧，其實係由 SpaceX 火箭發射燃料所形成嘅漩渦嚟嘅。科學解釋就話，即係啲火箭燃料咧，佢燒緊嗰陣咧，喺同啲大氣層咧有啲化學作用啊，呢啲咁嘅嘢啦，咁形成咗一個好似漩渦嘅物體嚟嘅。及後再澄清咧話，呢個火箭任務咧係幫美國政府做一個機密任務嘅火箭嚟嘅。咁佢冇好詳細講到咩機密任務啦。咁火箭嘅發射地方咧就喺佛羅里達州，發射嘅時間咧就喺當地1點50分左右嘅。咁即係成件事澄清咗之後咧，就話唔係 UFO 事件嚟嘅，只不過係一啲美國政府機密任務嘅火箭發射嚟嘅啫。咁冇嘢嘅。咁呢單可以話一件唔係 UFO 事件嘅嘢啦，即係大家曾經以為係可能 UFO 事件相關咁樣。係啦，咁不過咧佢都算好嘅，即係佢唔知太誠實定咩咧，仲要話哎呀呢個係美國政府嘅機密任務喎，咁俾我正常嚟嘅話，呢啲係火箭發射嘅嘢嚟嘅啫，咁話明俾你聽機密任務。係啦，仲包埋機密任務，咁即係你點啫？你想點啫？係咯，講明係機密任務，依家好少啲，我覺得。係啦，可能咩？咁但係如果話會做到呢個現象出嚟，大家咁易睇到，你又真係好難話好機密嘅一件事，又大家都一齊望到，又咁講。係，不過唔係你可以話火箭發射任務嚟噶嘛？又或者啲咩新型架撐嘅試射試飛咁樣嗰啲咯，係啦，最中意都得噶嘛，字噶啦，成日都係。係啦，即係呢啲叫做好公式嘅文件嚟噶嘛，呢啲。係啊，咩官方起手式啊嘛，係啊。係冇錯啦，真係起手式嚟。咁係啦，咁老實同大家講，會咁誠實同大家講，大家翻嚟諗係咪真噶？
你咁誠實同我哋講係你仲要話機密任務喎。咁但係佢冇講俾你聽機密啲咩咯，只可以講係啦，咁應該都唔爆㗎啦，正常嚟講。正常唔講得嘅，咁又係嘅呢啲。係。咁所以就叫做大家曾經以為可能係 UFO 相關，咁但係而家就所謂有官方說法出嚟，咁就話唔係啦，係我哋機密任務咁講。係啦，不過我哋睇翻張圖片咧，即係條影片咧，俾我都覺得係 UFO 事件嚟嘅，因為都即係佢轉嗰個旋轉嘅方式咧，都旋轉得好靚嘅，即係似時空隧道嗰隻 feel 啊！即係好似近即係開咗個黑洞，開咗蟲洞喺上面有嘢飛出嚟咁嘅感覺。係啦，呢啲 feel 咯。咁好彩冇嘢飛出嚟咯。係冇錯，係。其實我都期望有啲嘢飛出嚟好睇啲嘅。係咪啲俾 Avenger 劇情嗰啲變咗會係？係啊。第一集 Avenger 嗰陣時嗰啲咪個窿窿咁飛出嚟咁樣係咯。咁但係如果講開一啲咧話會唔會出嚟嘅東西？咁頭先講嘅話嗰個理論上官方說法話唔係大家諗嘅嗰啲嘢啦，亦都唔冇嘢飛出嚟啦。但係另外一個地方就係大家成日會話喂，會否有嘢出嚟嘅？就係蘇格蘭嘅尼斯湖啦咁樣。咁尼斯湖水怪，我深信大家都係由細聽到大咁都講咗好多年嘅一樣嘢啦。咁亦都咁廿架啦。係啊，咁亦都咁多年，即係聽住成日話耐唔耐可能喺嗰度。會唔會揾到？會唔會有任何痕跡出嚟咁樣？有冇啲咩證明？咁多年嚟，如果不斷有嘢去做，有時又話可能根本就證明唔到有巨大生物，但係有時又影到啲嘢話喂，好似有巨大生物咁樣。咁而去到今年咧，其實有2宗嘅目擊個案嘅。咁而要講嘅就係今年嘅第2宗啦，因為呢個淨有張相係擺出嚟嘅。咁就係喺今年嘅5月23號嘅時候啊。咁咧，尼斯湖嗰度咧就再有官方認可嘅水怪目擊事件，咁亦都係今年嘅第2宗，咁亦都係落埋官方嘅目擊登記冊嗰度啦。咁而呢次嘅目擊事件係點嚟嘅咧？咁樣咁目擊到嘅人咧就係有一位參加咗尼斯湖探索節嘅遊客啊。咁而當時咧佢就係叫做企喺較高嘅地方就望翻落去啦。咁去到嗰日晏晝3點40分嘅時候咧。佢就用望遠鏡見到一艘咧係小型嘅嗰啲船啦嚇，即係小型機動船啦，譯翻就係咁就係會進入咗嗰個灣入邊嘅。咁而喺船尾嗰度咧就見到有一樣細長嘅物體浮一浮咗出嚟，突一突咗出嚟咁樣。咁但係呢個神秘物體咧好快又會咧再潛翻又唔見翻。咁就話呢個嘅過程大約係3至5分鐘，同埋咧佢係話咧用影片記錄咗落嚟 record 咗落嚟嘅。不過咧就暫時古怪在係冇影片睇。雖然佢話用影片記錄咗，俾正常咪即刻擺 YouTube 嗰度咁俾大家睇，其實最好噶啦，或者官方 server 擺好。但暫時咧尼斯湖嗰個官方咧就淨係擺咗1張相出嚟啫。係幾奇怪嘅。咁而嗰一張相而家應該畫面度大家睇到啊，其實真係睇唔係好到啲乜嘢。咁啊，你見到中間有個黑點喺度咧，咁個黑點相信就係嗰隻船啦，應該就係嗰隻細細啲船啦咁樣。咁而都要周圍嗰度，其實你話佢附近黑色嗰啲位，我都唔係好畫到去邊忽，覺得係水怪嗰啲位咁樣，所以其實都幾難睇到。如果係影片嘅話，應該會好好多咯。咁而今次呢個就雖然話係因為官方做目擊記錄 mark 咗喺度，喺官網度寫埋，咁所以理論上就係官方承認嘅記錄咁樣咯。咁但係始終因為暫時淨係得呢張相，所以就大家覺得話其實會唔會好似啲證據就唔係好夠咁樣嘅感覺多啲咯。咁而話其實原來呢件事發生嘅嗰陣時啦，咁而就話尼斯湖中心部分啦，嗰個 area 係進行一啲大規模嘅搜尋嘅。咁個搜尋就係搜尋個湖底嘅，就係用啲咧係遙控嘅潛水嘅一啲器材啦，咁就落去拍攝咁樣。咁就話喺嗰度咧影到一啲好大型嘅魚，嗰啲魚叫梭魚啊，就係影到好多啲巨大梭魚啫嘛。喂，個湖入邊有咁多巨型梭魚，佢話呢一個數量嘅巨型魚咧，其實係足夠個湖入邊真係可以有大型未知生物生存嘅。即係意思係話，咁你如果有咁多呢類咁大條嘅魚喎，咁你所以就算真係有
大型生物喺嗰個湖底嗰度咁樣，其實係可以救嘢俾佢食嘅喎，係可以救俾佢生存嘅喎。咁就想用呢樣嘢證明多少少咧，其實嗰個尼斯湖係有可能即係有水怪嘅，佢想咁樣講法咯。咁當然其實我記得睇翻好似今年年初左右咧，有其他啲新聞有報過就話，喂，其實會唔會本身尼斯湖水怪可能係天鵝嚟？我見有呢種説法嘅，就話可能其實就係天鵝嚟嘅，即係當年大家攝影效果上面就變咗，令到你以為咧係有水怪，好似蛇頸龍咁樣去趌出嚟咁樣，就話其實係天鵝嚟嘅，本身只係咁樣，有呢種説法咁樣。咁近年證實嗰度就有時有啲嘅研究，即係好似頭先話應該係夠嘢食俾個大型生物喺度又有咁樣，咁有啲就話喂唔係會覺得佢係天鵝嚟咁又有，咁變咗都係繼續不斷會有論證樣嘢喺度，有人提出正方意見，有人提出反方意見咁樣，咁所以尼斯湖呢個地方到而家呢，都係大家經常會討論同埋會去睇下係咪真係有水怪啊咁樣。我心一苦由細聽到大，其實某個 moment 都係我諗好多人心入邊啦，都係會想喂，如果有一日真係可以見到尼斯湖水怪堅係上水，哇！我堅係可以見到有尼斯湖水怪，哇！咁就好難咁樣。咁我深信好多人都係可能呢個嘅概念，可能呢個諗法，所以就會去繼續研究或者觀察咁樣咯。但係今次就希望官方會遲啲再有其他嘅一啲文本出嚟俾大家睇到咯。而家暫時得呢張相就有少少弱嘅，我覺得係啦。咁有片就會好啲咯。希望第日。嗱，大王，我睇翻張相咧，即係你話佢係咪一個證據咧？我就覺得差好遠啊！即係佢始終仲有碌嘢喺度，又睇唔到個碌嘢係啲咩嚟嘅，或者個碌嘢係咯，即係做小型機動船咁樣駛入去，係見到嗰度，但係話尾隨有嘢跟佢，又真係張相望唔係好到，即係真係望唔係好到。係啦，咁但係我望下咧，唔知點解咧，有一種奇怪嘅想法出現嘅。呢種奇怪嘅想法就係燒鵝一隻。點解有咪燒鵝咧？天鵝變燒鵝。你呢個係冷笑話嚟噶嘛？係，冇錯。你呢個冷笑話真係好冷。我就話應該都係好似呢個天鵝都似嘅。同埋尼斯湖嘅特色咧，永世都係得一張相嘅，多都冇嘅。係咯，有時你當小人之心咁諗，係咪就係啲證據唔放咁多出嚟俾你估下嗰樣嘢，繼續保持住尼斯湖嘅神秘感，咁等大家去旅遊咁樣。因為你話影到片嘅，你俾條片出嚟好過啦。咁樣得一張相喺度真係唔夠喎，我覺得。而家其實你睇到成日都要大家去自己做拼圖咁樣，喺個估邊個位應該就係嗰個位係咪就係個巨大生物啊咁樣？咁啊係咯。咁你而家估緊，我諗緊會唔會佢後面啲浪咧，就好似有啲有樣嘢中間拱開咗少少啲浪咁樣嘅。我諗緊會唔會係嗰度就話係有嘢跟住咗呢隻船嘅尾咁樣？我諗緊，但係咁又好似有時要大家好多想像力去諗咁，考察角度就唔係幾好，我覺得。會唔會係啲旅遊攻略嚟㗎？唔緊要 ，YPL 贊助我哋去現場摸下先。哇！呢個為大家評翻下。哇！呢個靠牛少贊助，到時攞牛少咩？攞牛少做你係嘛？掟咗落去，而家隻牛就唔見咗啦。係啊！喂，侏羅紀公園第一集嗰隻羊咁啊，擺隻羊落去，跟住上嚟個龍唔見咗嘢咁樣啊？或者係日吊住條大白鯊，跟住突然間條蒼龍咗啊嘛？有龍捲風變龍捲衫咁樣，跟住冷靜咯，係咯。咁啊，所以呢個雖然係官方記錄啦，但係大家嘅反應就一般般啦。希望佢可以再攞，可能俾多啲嘢大家睇就更加好啦，係啦。但係除咗尼斯湖水怪之外咧，都講下其他啲神秘生物嘅相關新聞啦。咁跟住另一單啦，就係喺阿根廷嗰度嘅。咁咧就喺2025年嘅6月中啊。咁喺6月中嘅時候咧，就有一段片咧就 upload 咗上網，咁就喺阿根廷一個叫做薩爾塔省嗰度所影到嘅片嚟嘅。咁而呢段片咧就係話佢哋影到阿根廷嗰度當地傳說嘅神秘生物啊。咁咧就甚至乎可以形容為阿根廷版嘅大腳八 Bigfoot 添啊。咁而呢種嘅生物咧，佢嗰邊嘅譯名就係會叫做紅人嘅。
即係唔係話你今期係咩啊？皇上身邊今期紅人流行，係啊，唔係今期咩？你係嘅流行唔係咩？你皇上身邊嘅紅人大紅人，唔係嗰隻紅人，即係唔係紅係紅色嘅紅，唔係紅啤啤個紅，跟住人咧就係人類個人，即係你個紅咁款嘅人咁咯，係咯。係啦，啤咩？啤咩？唔係，佢冇啤住你唔知，但係咧呢段片入邊咧就唔係見到佢啤人啦，亦見到咧喺遠處啦嚇，即係佢係影一個草原嗰度咁樣啦。咁喺遠處嗰度咧就係一個望落去體型非常龐大人嘅活動姿勢咁樣嘅生物咧，就被拍攝到落嚟咁樣。咁而見到佢喺個田野入邊咧快速移動，跑咁樣。好似喺度做緊賽跑比賽咁樣嘅，咁而咧喺影嗰時嗰個拍片嗰個人啦，佢就係不斷喺度講話嗱，其實咧我都唔知樣咩嚟嘅，大家你自己分析啦，我唔俾啲咩判斷啊，你自己睇啊。咁你見嗰樣嘢咧，其實因為嗰啲草咧，你覺得行個人落去咧，啲人應該冇趌到咁高上嚟，但係佢又真係好高大，然後咧佢嘭咁跑咧，又真係成隻騎行種咁樣跑嗰啲巨人嗰啲，所以咧係即係嗰啲騎行種跑步 feel 咁樣，咁所以見落都幾奇怪，你都諗緊究竟咩嚟咯？咁而呢段片睇落咧，就令到好多特別可能阿根廷嗰度嘅人啦，就會覺得喂，係咪真係佢哋嗰度嘅神秘生物嗰隻叫紅人嘅嗰樣咁樣？咁而且話啲民間傳說仲話咧，佢係會捉啲婦女啊或者細路仔咁樣，咁仲話咧佢會用人嘅聲去回應人嘅呼喚啊咁樣，去嚇人啊咁樣，咁啊即係一個幾恐怖嘅生物咁樣。咁即係如果 Bigfoot 嗰啲就有恐怖版本，亦都有啲就話佢係好和善嘅生物咁樣。呢個相信係喺啲傳說入邊係殘暴啲咁樣咯。咁啊，反而我喺今年再早少少嘅時候啦，今年初嗰陣啦，就話其實阿根廷仲有另一段嘅錄音啊，咁就係錄到咧呢一種生物紅人嘅個嚎叫聲啊，就話原來嗰時係有人錄過擺上網，但係就話咧當時係未揾到任何聲音來源。即係喂唔知道到底喺邊度，係咪真係有個黐線佬喺度嗌咁樣？咁但係而家普遍就會覺得啦，呢條片因為咧佢影得好遠啦，咁所以嗰個畫質一定有 damage 咯，咁所以就好難睇到到底嗰樣係咩嚟。你淨見到有個黑點，有一樣生物就好似騎行種咁喺個跑步咁樣，咁你都唔係好知佢係咩嚟，會唔會真係一隻紅人咁？其實都唔知嘅。所以你好難話就係 Bigfoot 又或者係佢哋嗰度嘅神秘生物紅人咁樣，咁但係我覺得睇落唔似人嘅，感覺真係唔似係人嚟嘅。嗰種跑步係咯，你應該冇個人又應該唔會無啦啦喺嗰個田野度跑得咁開心、咁奔放，我覺得應該。同埋佢一個黑色碟。好耐之前有句唱歌在森林同原野嗰個歌詞咧，我唔係好記得啦。即係你覺得有人喺度唱在森林和原野是多麼的繽紛，跟住就係一個奔跑係咪？朋友啊，奔跑啊！我必須講樣，點解今日我哋啲笑話咁凍啊？今日咩事啊？大家而家咪天氣越嚟越嗰啲冷笑話啦，為防止地球暖化作出一分嘅努力。係啊，即係等於開窗開冷氣咁環保啊嘛！你而家係咩？地球寒冷化作戰啊！而家馬沙你哋係。呢期興講馬生嘛係嘛？呢期係咯，大家即刻個咩啊？地球寒冷化作戰先啦，我咁樣話。咁嗱講翻先嗱，即係大王我揾翻條片嚟睇咧嗱，呢啲真係我個人嘅偏見嚟嘅。當條影片係嚟自某個 T 字頭嗰啲影片咧，照講 TikTok 啊，係啊 TikTok 咧。我就覺得都係90%假噶啦，即係呢啲無論心理同生理我都接受唔到呢個軟件嘅。我明嘅，但係始終因為外國而家都多人真係用佢，即係對佢哋嚟講，當然有好多劣質嗰啲啦咁樣，咁啊但係有啲真係當咗佢係好似我哋可能 Instagram 或者 Facebook 咁用嚟同人分享嘢，咁所以會多係用呢啲入邊外國嗰度又唔出奇嘅，所以我又。即係雖然我略多少少，但係都可以望下嘅。我覺得有時啲片咁樣都嗱，即係我當撇除自己嘅成見啦。咁我望過條片嘅，即係如果你話以影片比例嚟講，係的確佢係大少少嘅。咁但係唔排除佢係一件，因為佢係草叢同埋森林。咁如果你話喺草叢快速奔跑，佢整咗一件大件嘅嘢，或者係一啲軌道式嘅嘢咧，
就得嘅。都係嘅。就你整件戲服咁係啦嘢笠喺上面已經哇咁啊跑已經得㗎。係啦，因為你個鏡頭實在太遠啦，睇埋嗰個黑點咧，你都唔知嗰點係啲乜嘢。但係我又覺得咁你話嗰個移動方式有少少上下嗰樣嘢，好似似係生物多啲嘅，但係我好似似係生物多啲嘅。係因為佢個條片真係太遠啦，係睇到佢真係手持去拍攝條片啦，唔係攞啲穩定器嗰啲啊嗰啲。冇嘅，你臨時用都冇計嘅，佢又係啦，咁你震嘅話都好正常，因為佢個鏡頭上下咁移動啊嘛，令到你睇嗰件嘢咧，好似上下咁喐咯。唔係最主要，因為就係見到個黑點，其實睇唔到佢啲 details 咧，已經爭好遠咯。咁啊，當然亦都唔係話完全否定啦，只係亦都係處於個狀態。你唔好否定佢，但係其實你如果肯定唔到嘅，因為真係太遠一個黑點。但係如果真係佢哋講嗰隻叫紅人嘅生物或者大腳八咁樣咧，咁只要講嗰日佢心情都幾開心嘅，見佢喺度奔跑咁開心。如果係嘅話，係即係佢都係屬於好自由嘅一方裏面，或者可能佢係追擊緊人添咧，可能嗰個上演緊28嘅心中可能嗰個喺度上演緊咩阿根廷版進擊的巨人啊，或者可能嗰個拍緊咩咯28個鐘後咁樣咯，可能嗰度係8個鐘後，係啦。咁啊，所以始終因為嗰段片較為遠啦，同埋啲畫質一般般啦，所以而家普遍都覺得都唔能夠證實啲乜嘢咁，但係作為參考都 OK 咁嗰種咯，係啦。咁頭先嗰兩單就係同一啲所謂神秘生物有關係啦。咁嚟緊嗰單咧就係關啲靈異嘅嘢多少少啦。咁呢間靈異相關嘅新聞係嚟自邊咧？就係嚟自美國嘅，就係美國嘅新澤西州啊。咁喺新澤西州度咧就有幾張嘅靈異照片出咗嚟，但係呢幾張靈異照片拍攝翻嚟嘅方法咧都係幾得意嘅，因為咧佢唔係話啲人去靈探嗰時影咁嘅相片啦，或者啲唔係咩可能一班人影合照就已經多咗個人嗰種啦，而係有一個嘅房地產嘅經紀啦，咁咧佢咧就係因為幫一棟嘅住宅就去影一啲相，然後咧就係擺翻上去佢哋個網站嗰度咁樣去做工作啦，咁樣即係人哋係要買，即係人哋代售嘅咁樣，咁佢又話將佢擺翻上去網站嗰度俾啲潛在顧客，咁俾其他啲人去睇到，有冇興趣去購買咁樣啦，嗰座嘅屋咁樣，咁而佢嗰個經紀就入去周圍影啲相啦，咁而有幾張相咧就俾啲網民發現到啊，就話喂，唔係呢幾張相古怪，話說咧呢座嘅屋咧都係幾大嘅，咁而呢座屋入邊咧就有個位係有張類似吧台咁樣喺度啦，即係好似你淨係酒吧坐吧台嗰隻咁樣啦。咁而佢影咗幾張相咧，都有影到個吧台嘅。咁而最初有啲未係直接去影嗰個吧台，即係可能係邊影到個吧台嘅時候嘅相咧，就會見到喺吧台嘅一角嗰度有一團白色嘅霧，又或者煙咁樣喺度嘅，好似有少少嘢喺度。但係你都仲可以講係咪啲光源嘅問題啊？或者會唔會有啲位可能你個相機可能咁樣吸咗啲光喺嗰個位啊咁樣，或者會唔會自己遮咗少少嘢喺度？都仲咁諗啊！但係嗰幾張相越嚟越過啦，開始真係去到吧台部分啦。到吧台嗰度咧，就真係影到有個白色嘅人影咧，坐咗喺吧台嗰度其中一張凳上面啦，就好似喺嗰個酒吧嗰度飲緊嘢咁樣坐喺度啦。咁你望都幾靈異啦。咁當然有啲網民啊估過，喂，會唔會係萬聖節嗰時咧去做佈置？咁啊佈置完可能有個公仔就擺咗喺度冇拎翻走咁樣放咗喺度咧咁樣。咁但係如果係嘅話，咁你另外啲相影到時候應該就係會實實在在影到嗰度有一件嘢喺度，即係有一件裝飾物喺度。咁唔會係影到有團煙有團霧，好似透透地明咁樣喎。但係總之就係直接影到吧台嗰位就見到有個人影坐咗喺度。咁而嗰個經紀就表示啦，佢話其實當日影呢啲相嘅時候呢，間屋係冇其他人在場嘅。佢話同埋影相個過程其實都好正常，好似平時做嘢咁樣咯咁樣。甚至乎佢話佢自己咧都係未遇過呢種嘅情況嘅，咁啊覺得好驚訝，有少少驚驚地咁樣。咁所以而家咧就好多人討論緊啦，會唔會呢張真係一張靈異照片嚟咁樣，都做緊驗證咁樣。咁有啲覺得可能光影或者拍攝角度錯覺，咁總有人咁講啦。咁但係其實真係因為佢又透透地明，而其他角度影嗰陣時就冇一樣好實體嘅事物喺度咁樣，就淨係見到有啲透明嘢，好似有團霧咁樣。咁當然會唔會有可能係佢影相嗰陣唔知點樣
搭咗其他嘢喺上面。咁但係如果你話係巧合嘅坐正喺吧台嗰個模樣，又好似真係太多巧合先可以做成咁樣咯。咁所以就可以話係近來一張大家較多討論嘅靈異照片喺外國度。嗱，坦白講，即係咧，自從咧數碼化咗之後咧，我對所有嘅靈異照咧，我都係抱住懷疑嘅態度嘅。嗱，當然啦，你話可能你用菲林嘅都可以係有人做手腳嘅啫，整菲林嗰陣咁係，但係都會係，但係嗰個動機同個難度究竟會唔會引致佢做呢樣嘢？如果你話擺上日本，可能啲人會，但係如果你話純粹可能佢錯手嘅，會做到一啲唔同嘅效果，都會有。但係問題話佢呢張相明顯佢嗰個疑似靈異嘅影像咧太光啦，但係附近嗰啲又個比例唔同啊。同埋而家你去界定一張相嘅有冇做過手腳好易嘅啫嘛，即係你開個 Photoshop 跟住之後將啲調光調暗啊成，你就會見到。所以其實我又覺得存疑，我只能講嗰句存疑。但係呢個年代反而有時得意在咧，可能有時啲靈異照片太過清楚，見到大家又會覺得喂，點解會咁清楚嘅？會有時會咁諗。係有時會咁諗，但係有時朦嘅時候，大家話咁朦又好似難啲理解到喎咁樣。又係你知啦，好矛盾嘅。而家呢個年代特別，即係人心嘅矛盾點就係呢樣嘢。你仲要加上埋而家又生成 AI 嗰啲，大家真係嗰個疑心會再重咗都係。咁啊，捉手王，你睇咗張相又覺得如何咧？嗱，我睇翻張相咧，就話真係太實在啦，張相啊。唔出聲就咁望張相咧，我覺得似地嗰啲宣傳相啊，即係萬聖節嘅宣傳相啊。即係好似有個人坐咗喺度俾佢影咁樣。係啦，同埋咧你再細望張相咧，幾乎你都好似見到佢一隻手啊、腳啊，即係太過清楚啦。實在係似一個人坐咗喺度，跟住翹起隻腳。你話呢張，我直覺得好似有少少係有個人坐咗喺度，跟住係揾啲 software 執翻佢走，退走咗佢咁喎，種感覺好似係似啊，都似係啊。但係佢嗰個經紀嘅説法啦，佢就話影相時候真係得佢一個人喺入邊咁樣，即係當然呢個係佢嘅説法啦。但係佢就話佢影相時候就淨係得佢喺度咁樣。我最初直情係唔 get 到係靈異照片，就係以為咦做咩有人 Photoshop 咗個人走咁，但係又冇填翻落去咧咁樣，我以為嗰樣咯。係啊，即係除非你話佢張相張台原來個人睇到一隻杯，即係透到佢前面嗰個景咧，就有機會都可以做啲叫做靈異照嘅。咁但係太過實在啦，實在係。係。咁不過又咁講嘅，同埋好似矯少頭髮嗰樣嘢添喎，嗰一陣阿肥而家係，同埋我 feel 到佢啲凳，即係凳嗰個凳位咧，好似見到隻手嘅形狀嘅，兩隻手嘅形狀都睇到少少嘅，好似即係可能錯過好咩嘢都好啦。咁你望落去，我係覺得似隻手垂咗喺側根咁樣坐咗喺度。不過又冇話咁，不過如果靈異照片其實佢係咁坐都係可以嘅，又咁講。係冇錯。係啊，所以反而呢張相係，如果你話係一張靈異照片。咁可能真係好實在啦，咁反而實在到令大家覺得喂係咪真㗎咁樣？咁但係如果倒翻轉諗，咁可能真係難得地有人影到張咁實在靈異照片，亦都有呢個可能嘅咁樣。不過就好難講，一口講定係與唔係啦，咁都係講下出嚟，大家自己睇完你又睇下你有咩嘅感想啦，咁有咩同我分享下咯，係啦。咁我覺得呢張照片啊，同埋我覺得呢件事較為得意就係嗰個經紀影完其實都唔覺得係有啲咩問題。或者嗰下係未，或者可能嗰下影到咁啊！佢我影嗰張相冇鬆肉蒙咁咪算咯，唔特別要睇啲細節位啦。咁啊，直接貼上去，貼完上去，反而喺個網站度有啲網民就揾咗出嚟，以為唔係會叫做似靈異照片嚟喎咁樣，咁跟住反而多咗嚟討論咯咁樣。所以件事你話嗰個起因嗰個位啦，我覺得係幾得意嘅，其實又係咯。即係但我突然間諗到咧，佢 post 呢張相嘅目的咧係咪宣傳㗎？幾個方面我有諗過嘅，即係會唔會係整出嚟好多人講啦，咁啊跟住啲人就留意間屋啦，咁令到啲潛在客戶開始揾佢咁樣。係啦，兵法㗎嘛。係咯，喂，但係咁如果你話係房地產，話乘機射高啲，跟住之後咧
托翻個價俾你講價，就話你覺得靈異嘅咁咪唔緊要，咁咪要。平啲咯咁樣啊。但係係咯，如果你話，但係如果你話係要 sell 座屋出去，然後而家呢座屋就有張靈異照片，就令人唔知係咪有靈體咁樣，咁會唔會反而嚇走咗啲客人咧？應該有少啲房地產嘅會用靈異去做招來吸引咁樣，除非係想租或者我諗外國人佢哋好多都叫做都 assume 咗一樣嘢，就係間屋100幾年啊，或者70、80年啊，或者係幾廿年咧，佢哋好似唔係好介意有鬼嘅，除非你真係過分猛嘅啫。我唔知啊，佢哋感覺上好似就唔 care 呢樣嘢咁有少少。都應該又唔完全係，有時外國人啲鬼佬鬼婆們都好信邪嘅，成日話。係，我都明。所以又你話會唔會係宣傳手法？諗又有，即係大家有呢個諗法喺度，但係你話始終將一個你係想出售嘅一座屋，然後就整張靈異照片吸引咗人過嚟，會唔會有啲人搞震冇幫襯，又或者會唔會有啲人想買，但係見到就話唔係好驚鬼片喎，好驚靈異嘢喎，咁會熬咗底，可能有機會會係反向銷售咗嘅，咁冇得估啊！呢個都係大家睇新聞喺度討論下咁樣啦。大鑊，你記唔記得咧？喺早幾年咧，我唔知喺韓國定邊度啊？咁啊有間商場咧，影住個閉路電視咧，有兩條友喺個 lift 裏邊，佢出 lift 嗰陣咧，就有個疑似係鬼魂嘅嘢跟住個男人出 lift 嘅，係一個閉路電視片段嚟㗎。咁後期咧，就係證實咗呢個係嗰個商場嘅宣傳手法嚟嘅。哦，即係等啲人過去喺度望下及下咁樣。係啦，不過我唔好記得係邊度啦，係有傳過一排嘅嗰個閉路電視片段咧。咁會唔會其實佢做係呢招咧？但係你話商場嗰啲人仲可能過去靈探下，有嘢幫襯下買嘢飲。但係如果你話過去食下嘢買下嘢都好啊，但係你係要出售交係房地產嘅，同你講話你要 sell 嘅嗰嚿物件係有靈異嘢入邊，我覺得難搞好多。相比起嚟，商場嗰叫做仲可以話啲人過去趁熱鬧，同埋都唔一定添。有時都話有啲商場唔知係唔係話拍嗰啲靈異嘢會冇咁好啊，咁嗰啲都有啊。即係好似咩話啲人成日話咩啊嘛，咩拍生化壽司個商場以前咩當年係冇咁死場嘅，就話咩拍完生化壽司之後就秒變死場咁，又有唔知係咪啲人驚嗰樣點，又會有呢啲嘢，所以唔知㗎。呢啲冇，或者你唔知會暗黑兵法咯，係咯。咁暗黑兵法可以係失敗㗎嘛？即係好似天耀商場嗰啲咁樣咧，本身都係死場嚟，佢大拍啲偏門嘢做翻戲咁樣。嗰個咩話做卡鋪啊？就好似係啊，做卡鋪啊嘛。不過唔知好似話個場係咯，不過好似都拍咗套鬼片嘅，好似都唔知拍過僵屍片嘅，好似前排，但係聽埋好似麻麻地，唔知有冇睇過嗰套係咯。咁當然啦，都係嗰樣啦，咁都係睇下新聞傾下偈咁樣啦，純粹咁啊唔會有答案啦。咁大家有咩睇法，有咩諗法，咁亦都可以留言分享下啦，係啦。咁我哋今集嚟到呢度都差唔多啦。咁同大家分享嘅神秘學及靈異新聞就係呢幾單啦，今集咁啊大概係咁多啦。而我哋係啦，做完神秘學及靈異新聞呢，之後翻嚟就會係另外一次嘅3集系列啦。咁但係至於係做咩嘅 topic，我哋暫時係未諗好嘅，係啦。咁所以下集嘅嘢啊，下集嘅題目當然下集先算啦。係冇錯，我都係繼續咁樣。咁我哋睇下會唔會做啲可能同前幾轉3集系列 topic 唔同啲嘅話題啦。咁呢個就再傾下先啦。咁所以大家都可以去訂閱翻我哋先啦，亦都可以去 follow 埋我哋啲 social network 平台啦。咁啊有 Facebook page 啦，有 Facebook group 啦，有 IG account 啊。咁亦都可以睇翻我 YouTube 嗰度社群啊咁樣啦，係啦。咁大概咁多咧。咁今集節目嚟到呢度差唔多啦，下集翻嚟再見，拜拜。拜拜。拜拜。